好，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嘅講題係 You have no cards， 你冇卡，你冇卡。神帶領我哋呢，唔係要我哋盲從佢嘅，佢叫我哋要即係諗起，我哋要信服啦。呢個信服呢，就係基於信靠嘅，因為聖經好清楚講話，人非有信就不得神嘅喜悅。一講到 cards 呢，即係 no cards 呢個就係我諗到就係乜都冇咯。好似有一首歌，個作者叫做 Charlotte Elliott， 就大家好熟。就 Just as I am without appeal， 好似我要嚟到耶穌面前，我係冇乜嘢可以辯駁，話我值得呢個救恩嘅。我哋嚟到嘅時候，其實係一無所有咁嘅情況嘅。No cards， 所以就要信。喺希伯來書11章1節就話。佢話對所盼望嘅事就有把握，對未見嘅事呢就有確據。咁原文嘅意思直都係講到見證嘅意思，即係呢一樣嘢係一個實在嘅。即係今日譬如有人同你講話我見到一個人咁乜，咁你真係見到佢？真係見到佢㗎。頭先我同佢食早餐㗎。咁你嘅見證嚟㗎嘛？呢個係見證嚟㗎嘛？咁我未見過嗰個人啊，我信你啊！你講嘢唔會講大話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見證。信心其實就係未發生嘅事。咁我諗起有陣時好多時候我哋都要經歷好多，人生都要經歷好多事。有啲事我哋真係肯定嘅。嗱，我今日嚟到呢度主恩堂，我跟住呢，就因為嗰邊有花展呢，我哋就會呢叫外賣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有個午餐啊。等間介紹下，咁啊大家要俾錢㗎嚇，唔係我請啊嚇，不過卓倫可能請啊，或者阿林教授請啊，佢哋好有錢啊。唔係，我哋大家都要俾㗎嚇。咁你唔食飯就唔使俾啦。咁你等間就奉獻啦，奉獻咁就我哋支持下教會啦嚇。嗱，其實唔係風吹，唔係，其實呢見證就係。真係我哋係冇嘅，乜都冇㗎，即係我冇錢㗎，所以冇辦法請你食飯。但係我哋有上帝，我哋有上帝，我哋上帝乜都有，乜都得。即係有首歌就唔係幾好啦，即係廣東話唱唔好嘅，但係英文就叫 He's able，He's able，英文我哋大家好熟㗎啦，即係佢得嘅，你唔得我唔得，但係上帝得㗎，所以信得過。係咪啊？你信一啲嘢要睇個對象，但係最緊要就係有冇 cards， 冇就要信咯。因為如果我有呢，我係靠緊我自己。咁求主憐憫，我今日講道我都唔係靠自己，因為我其實寫咗好多嘢，但我唔打算講，我今朝就改晒佢，因為我要睇時間，我要簡短。我就想我哋全部都係將個注意力擺喺十字架上面，全部嘅注意力唔係我加你全部，係耶穌。你唔好睇我今日講得好唔好，講得好唔好唔緊要，我都交代咗俾神啦。因為我唔係喺度表演，我喺度服侍神。我哋無論邊個人都係服侍神。你坐喺下邊。你唔好以為你冇嘢做。當你一齊讀聖經嘅時候，你一齊唱詩嚟㗎。你唱得走音唔緊要，但係你用心去唱，你就係服侍緊神。當你去彈琴，你讀經或者你聽人讀經，阿卓倫好辛苦㗎嚇，佢咁樣辛苦都讀個字，咁係好值得我哋欣賞，係嘛？嘉義彈琴係好辛苦嘅，佢用咗好多時間練習嘅。阿姚太又好早嚟到同佢一齊練習，又係好多付出。但係上帝知道嘅，你哋所做嘅服侍呢，唔係為我或者為邊個做，
唔係為呢個教會添。因為如果你為咗呢個教會都唔值得，但係我相信你哋都嚟到係服侍上帝，同埋用信心去做，去信心去做，神就俾力量你嚇。希伯來書頭先講咧，就係我哋成日讀嘅，佢嗰個意思就係話所望之事係有把握，喺未見之事係有確據或者叫做見證。神係邊個？摩西就問呢個問題。喺出埃及記就講話 I am that I am， 我就是我就是。呢個好重要嘅名稱係第一次喺成本聖經裏邊，上帝自己稱呼自己，所以大家要特別留意，呢個就係上帝講俾你聽，我就是我就是自有永有的。其實呢個只係翻譯到一部分嘅意思，個意思太難翻譯。I am that I am 點樣譯？好難譯，好難理解。我成日覺得我哋基督徒咧，好多時候用理性去信，咁就唔係信咯。用理性去信，合邏輯、合道理。有啲人同我講話，我哋基督教咧好勁㗎，合情合理㗎。我喺度拗頭，你講乜啊？如果咁合理，嗰個係科學，或者係某啲宗教嘅哲學，佢非常之合理，講到好玄或好玄妙。我成日接觸一啲異教嘅朋友，佢哋講嗰套都好合理，但係我哋覺得唔係，我哋嘅神唔係合理合情，係信。就是信一個字，你唔用信，你入唔到神個家，知唔知啊？你用理性，有啲人唔信耶穌，佢話你同我解釋嘅，我同你拗。喺大學裏邊成日都有嗰啲好所謂好叻嘅大學生啦，佢哋就中意拗嘅辯論，希臘人辯論係嘛？主日學我同你講少少基督教啲背景啊，主日學至講到嘅，因為而家時間唔夠，咁睇下你留低下。咁呢度就係講到呢方面。我哋今日讀嘅咧喺呢個創世記，你可以翻個周刊嗰度。我哋第一段咧，我哋讀15章1到18節。我今日主要嘅經文就係根據呢度嘅，喺創世記15章裏邊就提到亞伯蘭呢一個人。咁咧，大家就睇到啊，有一個人啫嘛，咁就好多鬍鬚嘅，咁樣就老人。咁你知唔知道咧？當15章呢度提到嘅咧，就係這事以後咧，耶和華在異象中咧，有話對亞伯蘭說：亞伯蘭啊，你唔好害怕，我係你嘅盾牌，必大大嘅賞賜你啊！第一句就話我有嘢送俾你啊！我有嘢俾你啊！哇，幾開心啊！上帝同亞伯蘭講 I have a gift， 我有啲嘢俾你啊！咁好開心嘅。咁主耶和華我係冇子，第一句就咁答你，唔係咩禮物，我冇仔，冇兒子啊！你唔知佢諗緊嘅嘢，同埋上帝同佢講嘢係唔同嘅。有陣時我同你講嘢，你其實諗緊啲嘢㗎。喂，我而家講到咧，你其實可能入邊仲有好多嘢諗緊啊！請你暫時唔好諗。你專心啲聽神嘅話語，上帝同佢講嘢，同佢接觸，佢就個反應好得意。我冇仔，唔係話有，所以 I have no cards。所以佢開始就話嗱，但係有諗下喎，點解佢咁回應啊？因為佢知道上帝講乜嘢啊，佢梗係唔知啦嘛。上帝知佢講乜嘢，上帝知佢諗乜嘢，但亞伯蘭。點解佢咁答啊？你冇讀聖經嘅時候冇覺得奇奇怪怪，好似唔對咁嘅？原來佢就講話我真係冇㗎，我而家最擔心嘅嘢就係我要嘅嘢就係仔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譬如我而家病咗，我最緊要就係好返，係咪啊？我而家做手術，大家都知啊，我哋為幾個朋友都做手術，咁就係好好嘅手術順利嘛，我要出返去返屋企嘛，係咪啊？佢住喺醫院好慘噶嘛，你好
針對一件事你有需要啊嘛，係嘛？譬如我話我帶你去迪士尼玩啦，算啦，我請你去食 buffet啊，算啦，嗰啲我好中意嘅。不過我唔係我而家要嘅解決最緊要嘅問題就係我冇仔。大家有冇問題喺度啊？有，人生好多問題噶嘛。你而家最焦慮，亞伯蘭最焦慮嘅 critical 嘅問題就係佢冇仔，所以佢話你還送乜嘢俾我？上帝你還俾我乜嘢？其實我要嘅你知啦，就係呢樣嘢嘛。我哋每一次祈禱，你有冇渴求㗎？冇，你唔好祈禱。你個儀式嚟嘅啫，係一個形式啊祈禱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裏邊有啲嘢要求咧，你唔使咁樣做，唔使點樣做，你唔使用啲咩美麗嘅言辭，你就話主啊救我，主啊救我，耶穌救我，大鑊啦！呢次粗俗啲就係今次慘啦。我曾經經過好多嘢，但係其中一樣嘢可以好隨便咁同你分享下，就係我唔見咗銀包，包括我啲身份證啊、回鄉證啊、credit card 啊咁樣。咁我同你一樣啦，就係主啊求你幫我揾翻到啦。咁啊不久之後有電話響，就揾到我入邊有張同工嘅卡裏邊有個吳嘉里嘅電話，所以佢就會打到電話俾我啦。喺隔離恩榮花園嘅一個住客執到我銀包，但係我執銀包嘅係晨運嘅時候，我打電話俾我啲同工話：請大家為我祈禱。咁有一個同工回應話：唔見咗銀包係好擔心嘅事啊！哇，佢嗰個回應好好啊，即係佢明我個心法，心理就係咁樣。好彩自從嗰次我都冇再唔見銀包，因為我悔改啊嘛。咁悔改點樣做咧？就係唔好隨便將個銀包去跑步嘅時候攞整喺嗰啲袋嗰度，好容易跌出嚟嗰隻咧，即係拉鏈拉好嗰啲嘢，小心啲。唔詳細講呢啲嘢，大家都有知道生活上面有好多嘢，你會憂慮，你會有困難，但係你會諗下，上帝會救你嘅，耶穌會救你嘅，你祈禱啦。我有時覺得老人家話我唔識祈禱，細路仔又話唔識祈禱，我啲學生又話唔識祈禱，我講你一句，你識唔識耶穌個名？我知聽過，你就話主啊救我，聖經裏邊成日有呢句㗎，耶穌你救我，我有啲嘢困難，嗱你而家可以祈禱，學祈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耶穌救我，阿門。你已經奉主耶穌名㗎啦，因為你一開始就耶穌嘛，係咪三句啊？你啱唔啱啊？你話我冇讀書，你都識㗎，唔好話唔識祈禱。其中你一件服侍嘅工作，你就係為教會祈禱，為我祈禱，為自己祈禱。Abraham 佢本來叫做亞伯蘭，佢被叫做 Abraham， 佢之前叫做 Abram。咁佢 Abram 咧，呢個就係亞伯蘭。佢唔係一個人，佢係一族人。佢好大嘅個家庭，佢有好多人嘅。咁一日咧，佢就要離開咧嗰個地方。個地方咧係佢本身住嘅地方，佢本族本家。咁呢個就係講到神嘅呼召啦。神嘅呼召咧係要我哋做一樣嘢，就係 set right with God。set right with God 咧就係義人嘅意思。有陣時你話亞伯拉罕係個義人，即係話佢冇做錯事啦，唔係嘅。佢同你同我一樣，佢都係一個唔完美嘅人，都有佢嘅缺點。但係佢有一樣嘢我哋要學。佢同神嘅關係係好掂嘅，佢咁就上帝就話：哦，你因為信我，我就稱你為義。所以亞伯蘭被稱為義，唔係因為佢做得好，而係因為佢信神。咁第二個字咧就係出發。咁咧佢唔係聽咗之後就坐喺樹。正如好多人話咩叫蒙召，其實蒙召唔係傳道人嘅專有，係每一個人嘅都要蒙召嘅。你可以坐喺樹，你就繼續聽好多年嘅道，你都冇行動，你冇決志，咁你需要決志，你需要行動，就話 yes， 上帝啊，你叫我就做，唔係我鍾意做，唔係我擅長做。唔係我嘅興趣做，而係你叫我就做。
離開自己嘅舒服圈咧係好難，大家都明嘅。我唔中意改嘅，我每次都中意坐嗰個位嘅，去到嗰個餐廳，我都係叫嗰個早餐嘅。我去到教會，我亦都有個坐定嘅位。我以前我教會有一個我個位嘅。如果有人坐咗咧，就我唔係好高興。你唔知道呢個位我嘅咩？我而家都點名，我都知道大家啲位有一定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習慣性嘅，但係我哋就要學習離開自己嘅習慣，去到一個新嘅地方。咁有個過程㗎，咁跟住有個過程。大家知唔知道？估一估啊！當亞伯蘭被蒙召嘅時候，佢幾多歲？3個俾你揀啦：50歲、85歲、75歲。75歲啱啦，等間有獎品，好醒目。通常中間嗰個就啱。75歲，喂，75歲有幾多人？75歲或者超過請舉手。我冇。唔認啊！呢度有幾個以上啦？過75嘅舉手。係啊，多謝你。阿明未啊？阿明未啊？你覺得佢老就係未85？佢後生過亞伯蘭，所以咧亞伯蘭被蒙召嘅時候75歲啊。佢要離開啊，移民啊，仲有移民嘅目標咧都冇講啊，係咪好難啊？所以你同我講話做工作難咧係難嘅，跟隨主咧係窄路嚟嘅，係一道好難行嘅路啊，崎嶇不平嘅。跟隨主做基督徒，我同你講，我唔呃你，我哋唔係講嗰啲假嘅福音，我哋講聖經嘅福音咧，係要付代價，要辛苦嘅，要攞出嚟嘅。你攞出多啲，上帝或許會俾翻你，或許就遲啲俾。我唔覺得你俾幾多錢落去咧，聽日你就會發達啦。嗰啲係假嘅福音，我唔會講嗰啲。你俾幾多，上帝知。上帝亦都會喺適當時候咧，俾你一個非常好大嘅賜福。唔好話自己老啊，咁你可以服侍。喺以西結書咧37章咧，你翻去可以睇下，就係枯骨咧都會變成人咁復活嘅。即係講到神嘅工作咧，係你冇卡咧唔緊要嘅，你冇卡咧，你係會有4樣嘢啊。咁咧，我又中意有啲人手PowerPoint啊。第一個就係獅字，你有冇基督？呢個就係卡。第二個就 A 字，唔好瞓覺。嗱，我講到好好嘅，好彩就唔好見到人瞌眼瞓嘅今日。非常好，你哋個個都醒。不過醒咧就唔係淨係今日精神好好，飲咗好多咖啡啊，或者濃茶。你今日要醒來啊，上帝叫緊你啊，你要聽到上帝嘅聲音啊。佢會同你講，喂，你要做乜？可能係一件好細嘅事，可能係一件比較重要大嘅人生嘅決定，好似要離開本族本家自己生長嘅環境，去到一個陌生嘅環境去讀書去工作。我就行過呢條路啦，呢個係神叫我走咪行咯。我唔想去嘅其實，所以點解我返嚟香港？但係唔緊要啊，呢個過程係重要嘅。如果我冇去咗外國讀書，我又唔係今日嘅人。第3個字就係 R 字。卡嘅第3個字，咁我就會用呢個 reflect 呢個字。呢啲係我自己寫㗎，唔係睇書翻嚟嘅，我自己諗到咁今朝我哋用呢個反映嘅意思。我有冇去諗翻我自己一生？我哋個個都好成熟啦，除咗1、2個比較後生啲喺度啦，但係我哋都有過去20、30年嘅生活啦。你值得回顧一下。我最近都回顧我自己嘅60幾歲嘅人生 reflect，
上帝點帶我啊？我有冇見證啊？有，可唔可以同人講啊？可以，咁就好聽啲，因為我嘅故事同你嘅故事唔同。你有興趣聽嘛？我會同你講，你就係傳緊福音啦。你識去運用呢個經歷，你就係講緊耶穌，講緊聖經，講人生嘅哲理，好多機會㗎，大家唔好放棄啊！就去做啊！我唔知幾多時間我哋會仲有得傳福音啊嘛，活世耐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要把握 reflect， 睇睇自己過去，睇睇周圍嘅嘢。仲有另外一個字就係我哋係咪將上帝嘅榮耀咧，好似塊鏡咁咧反射出去，人會見到我嘅，見到上帝，見到耶穌嘅話咧，你就成功啦。咁最後一個就係 D 字啦 ，CARD。咁你今日咧記得呢4個字咧，就記得我講乜啦。希望咁去做喎，因為如果講一篇道講得就算好好咧，大家冇去做咧，我好失敗嘅。我認為自己，因為我唔能夠說服到你，說服到自己，用神嘅話語去叫我哋去 do。我哋能唔能夠諗下？昔日神呼召亞伯蘭，今日神又呼召我哋做乜呢？今日有乜嘢工作我應該做，但係我一路拖，我成日話得閒先搞嘅，得閒先去用嘅，係咪今日我就要把握呢？因為我唔知還有沒有第二個機會。一個人比較年紀大呢，好多時候都明呢句說話嘅。所以佢好珍惜同嗰啲仔女啊、舊同學啊、舊朋友相聚啊。因為我嘅朋友都好多同我差唔多年紀或者老過我嗰啲嘅，佢成日都講呢啲嘢。我又同邊個食飯啊，傾咗幾個鐘啊。點解啊？唔知有冇第二日喎，冇第二次嘛。所以但係唔好話你自己老嗰啲會咁諗，後生嗰啲都係咁諗。我都唔知我哋有幾多日子。都記得去做，所以 CARD C 就係 Christ。第一，我哋將 Christ 擺到最高，唔係我，唔係你，唔係人，唔係一件事。我哋將基督擺最高位咧，我都覺得完全一定冇問題。無論你係服侍，或者你工作，或者你做生意，或者你做乜嘢都好，你冇問題。我哋禱告，慈悲仁愛天父。我哋喺亞伯蘭嘅生平裏邊可以學到好多道理。今日我哋只係講咗少少，但係呢一部分都讓我哋有好多嘅提醒。人生究竟係為咗乜呢？係追求更多嘅金錢、更多嘅榮譽、更多嘅權力、更多嘅人嘅欣賞讚美，定係乜嘢呢？我哋知道人生仲有好多更重要、有永恆價值嘅嘢，我哋知道就係行在主嘅道裏邊，守主嘅命。主要我哋點做，我哋就信服，我哋就跟從，我哋要一心跟隨主。求主俾我哋有呢個信念，亦都有呢個實踐。喺我哋平日嘅生活裏邊，我哋知道有艱難嘅。有好多時候都會有啲唔如意、唔順利嘅地方，有災難嘅甚至。但係我哋知道喺呢個背後有主喺度睇住一切。我哋交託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們。